咁 hello 大家好，係 JKBS 啦，咁就好耐冇拍片啦。咁就上個月時候個觀眾咧就俾咗封面交郵件咁樣啦，就好大封嘅，係啊，未開過嘅，係啊，成個月都冇開過。咁就而家開封俾大家睇啦。因為近排都冇時間抽出嚟拍片，好忙，係啦。咁就盡量都會遲啲都會抽翻多啲時間出嚟拍片嘅。到出新一代應該都會有開封嘅片段啦。咁就好大邋遢啦，係啦。咁就有咁多嘢啦，有封信嘅，會唔會貼唔到？呢啲唔係嘅。咁就佢係一個路人啦，話自己咁就小心啲啊，叫我多啲出片，支持我出多啲片啦，係啦。咁就我哋數下幾多包卡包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包嘅有，係啦。咁就有對套嘅呢個 X 係啊，究極卡包呢個係有3包 X 卡包啦，閃卡啦，咁白卡嚟，白卡、閃卡、白卡啦，都係白卡，呢度都係白卡，咁閃卡全部都喺呢邊，係啦。咁我哋開個白卡包先啦。咁就第一包啦，第一包係白卡包，係啊，都係啲霸王篇嘅卡嚟。第二包，第三包啦。第四包，第五包，到第六包啦。係最後一包嘅白卡包，係咁就白卡包7包就開晒啦，就有咁大沓啦。係咁，我哋就開閃卡包。第一包嘅閃卡包啦，都有2張 M 嘅，唔錯唔錯。咁就擺啲閃出嚟啦，水閃嘅有一張。第二包嘅閃卡包。夠極啊！呢張，應該係第3包嘅。喂，夠極嘅。第4包，
哇，幾型喎呢張，26代啦，係啦，夠皮，應該第5包啦。係啦，第6包。如果我數錯咗就唔好意思啊，係啊，夠嘅，咁應該第7包啦，閃咯。全閃嚟嘅啫，頭先見過啦，頭先嗰嚿嘅，係最後一包嘅閃卡包啦，係天蠍星海，咁就有究極卡包啦，同埋3包 X 卡包嘅，咁開究極卡包先。等陣間唔好意思，係搞開個鏡頭先。咁有2張究極啦。雙魚星海嘅，得1張嘅啫。第2包嘅 X 卡包，痴呆收王，都係得1張，係1張。最後一包嘅卡包亦都係最後一包 X 啊，已有2張嚟㗎。英雄王啦，另外1張又係雙筒機神嘅日版啦，2張日版嚟嘅。咁就復翻一次嘅閃卡同埋 X 先。好啦，咁就中咗咁大沓，佢送咗咁大沓俾我啦，咁就非常多謝各位觀眾嘅，係啦，咁就記得訂閱我啦，咁遲啲出29代都會盡可能都會拍到開封片嘅啦，咁就今次嘅開封信封係咁多啦，好，多謝收睇，再見。